髮型師三大點。第一係我哋嘅知識認知啦，即係我哋對呢個行業嘅所有嘢，你嘅知識、你嘅認知有幾深。第二就係我哋嘅技術啦。當你有咗呢啲認知同知識嘅時候咧，我哋嘅技術層面係可以達到咩水平啊？你平時同埋你嘅經驗啦，同埋你嘅鍛鍊啦。第三就係我哋嘅溝通啦，即係你點樣同你嘅客去溝通，俾啲咩佢想要啲乜嘢，大家聽得明對方講嘅嘢。即係你做到呢三大點咧，其實喺市場上好難。即係如果你揾唔到食嘅，其實你呢三大點其中可能有一點出現咗問題。其實我哋來來去源自於三大點去講啦。即係首先你對頭髮嘅認知啦，去顏色、電髮、剪頭髮，其實來來去去都係呢幾範嘅啫。咁你點樣去令到自己嗰個知識去增長咧？咁都係不停學、不停睇啦，不停去揾答案啦。咁個技術咧就係當我哋知道呢答案嘅時候，你點樣操練啦？點樣去用練習，透過好多唔同嘅情況去吸取呢個經驗啦。咁第三就係溝通啦。人與人嘅溝通咧就好特別嘅，唔同年齡階層同埋唔同區域啦，甚至國家嘅人嘅溝通咧，又有唔同嘅情況。當你呢三大點都平衡到，做到一個好平均嘅平均值啦，咁其實唔會點出錯。出錯通常其中一範失咗平衡。例如，如果你個認知好叻嘅，你個溝通能力都好強，但係你去到一個技術層面，其實原來係唔得嘅，咁你都係得個齋噏嘅啫，最後你都俾唔到個成品嗰個客人。咁第二樣就係你嘅技術好好，你嘅知識都好豐富，但係原來你溝通能力係唔得嘅，你俾唔到嗰位客人心目中想要嗰樣嘢。注意前方路或者段個客人講執法違規錄影舉發，佢心目中想要嗰樣嘢，你係俾唔到佢，咁呢個又係錯咗咯嚇。第三個情況就係你技術好好啊，溝通能力亦都有，但係你個知識同埋你嗰個眼界認知可能停留咗喺某個層面，咁你嘅客群咧就好難去增長。咁你咪不停食翻個細鋪，然之後個細鋪咧其實係會不停流失嘅，即係你個客群只會越嚟越少咯，係唔會增長，咁都係唔 work。所以咧，我講呢三點咧，其實係一定要好平衡做到。當你做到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唔愁揾唔到三餐咯，四餐都揾到嘅。其實只係個重點係你擺幾多心機同埋時間落去。希望大家消化下我今日講呢個課題。